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MU 啦。咁今日咧就會介紹翻依間屋嘅咩咧 vlog 啊，生活影片啊。係啊，是但啦。洗衣機我洗衣機嚟到拍冇？是但啦。我拍龜好啲啦，梗係。我唔知睇唔睇到龜。之後依度，好多蜘蛛網啊！我知道好耐啦。喺依度。跌落去，跌落去，手機跌落去。係啊，依度喺塊板下邊。可能影唔到啊，我入去睇下先。之後呢度啊，咁啱啱咧一直喺度講嘢嗰個咧都有拍片嘅，咁我就唔知佢叫咩名啦。之後就到入邊呢度咧，一睇就見到呢間房啦，勁亂。係普通好正常一間嘢。之後就呢個呢個，掟住我啊！掟住我啊！我講咗啦，但係唔知你叫咩名？講啦，你有咩名啊？唔記得咗。快啲啦！我 send 俾你，唔記得咗。我真係唔記得。有得我聲嘅咩？咁呢度咧就係廁所。你喺下面説明廁所咩咯？鏡唔影。廁所係咯。影鏡啊！勁臭啊！咁呢個咧就類似雜物房咁嘅物體。你縮開你哋行住咁。我唔係行出手，你先係。有咩？電視機。整體上邊咧都係咁樣。我哋自己裝頭上去睇啊。係啊。咁咧下邊咧其實都有一層嘅，只不過啦懶得落去。係啦，懶得落。咁你影下周圍嘅風景啦，咁樣影啦。係啊。呢度有嚿嘢遮住，我實。好熱啊！對面有間屋嘅。Hello。係啊，咁今日咧嘅介紹咧都差唔多啦，拜拜。